最近咧，我有個屋企人咧，就因為發現有癌病啦，就入咗院。咁佢喺呢個期間咧，佢就覺得腰好痛啊咁就就算醫生咧未開止痛藥俾佢咧，佢都只係止到1-2個鐘咧，跟住就痛得好緊要，痛到瞓唔到覺。咁我就介紹一支祝福棒俾佢啦，送咗支棒俾佢，教佢點樣去碌啦。佢就咁樣碌嘅，壓住啲肌肉啦，然之後咧上下咁樣推啦，咁樣推。咁呢個上下咁推大概1分鐘嘅時間好咧，咁佢啲肌肉咧就得到舒緩啦，咁就開始冇咁痛咯嚇。咁同埋咧嗰個痛都減輕咗好多嚇。然之後咧佢因為水腫入院啦，咁佢就都帶埋啲棒一齊啦。然之後咧就幫手按摩下腫個腳啊咁樣即係咁樣輕輕咁碌下佢兩邊咁碌下佢咁樣啦。咁同埋佢病床瞓得太耐咧，唔舒服嗰陣咧，佢就用攞住支棒咧，就係上下咁樣掃下兩邊嘅肌肉，咁咧就好快脆就得到舒緩咯。咁佢就覺得好開心啦咁個人咧就都即係充滿喜樂然之後咧佢咧就唔甘心瞓喺張病床上面喎，佢攞住支棒咧就周圍咁幫佢身邊嘅病床嘅朋友咧嚟到去碌喎，幫佢哋按摩嚟舒緩翻。咁將呢個祝福咧都帶俾佢喺同病房嘅朋友，佢覺得好開心咯。大家一齊得到祝福咁就將呢個榮耀頌讚歸俾主感謝主，你用呢一支祝福棒去祝福咁多嘅病人。